好啦，到第二題啦。咁就係第二題咧，就係講緊個 b 啦，coefficient of x 啦，同埋個 graph 嘅關係。咁因為咧 coefficient of x b 咧，我哋要討論個關係嘅話咧，就要牽涉一啲 calculus，一啲 M1-2嘅同學仔先會學到嘅嘢。咁所以堂上面就唔花太多時間解釋啦。咁我呢度咧俾大家知道就算啦。好，假設我而家有個 graph，OK，我有 x、y 坐標啦。好，我有個 graph 係咁樣嘅，呢個冇咁好，咁樣咯。好。嗱，咁我哋留意下 Y 軸附近，OK，Y 軸附近，如果由左至右咁樣睇，左至右咁樣去睇，我哋係升緊噶嘛，OK，我哋由左至右咁樣睇咧，我哋個 Y 咧係升緊嘅，我哋個 value 咧 of Y 咧係升緊嘅，咁嘅話咧個 B 咧就會大過0啦。好啦，咁即係話調翻轉咯喎，假設而家係咁，一係 Y 軸附近啦，由左至右咁樣睇啦，你會發覺咧跌緊嘅。如果跌緊嘅話咧，咁就代表住咧個 B 咧係細過0啦。咁因為我哋會用，因為呢個理解咧有少少同，唔係有少少啦，其實就係同 exactly 同 calculus 有關。咁因為大部分嘅同學仔都冇讀 M1-2，咁我就唔解釋背後嘅原因啦。我哋學識點樣判斷，如果你有興趣學識點樣判斷咧，就好足夠啦。我哋攞翻前面嗰啲嚟試下做睇下啦，好似呢題咁，Y 軸附近 ，OK，左至右好明顯升緊啦，咁所以個 B 咧就會係正啦。Y 軸附近左至右升緊啦，咁所以個 B 咧就係正啦。Y 軸附近左至右會跌緊喎，咁所以咧個 B 咧就係負啦。咁點樣判斷 B 咧？DSE 就好少考嘅，不過會考就有考過。咁所以如果啲同學仔你想試下做會考嘅題目嘅時候，佢問你判斷 A、B、C 咧，咁可以以呢條片咧作為一個參考，去學識點樣判斷個 B。咁啊 DSE 就未考過嘅，咁所以有興趣嘅同學仔知道咧就算啦。